大家好，我係5B 班嘅倫子雷。我今日會介紹我嘅舊物件，對我嚟講好珍貴嘅，就係呢支筆啦。呢支筆咧係我爺爺送俾我嘅。佢嘅外表咧就係白白地色啦，下邊有藍藍地色啦，個頭都係藍藍地色嘅，而入邊係可以係支筆嚟，入邊有墨嘅。但係呢個我保存咗好耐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係我爺爺送俾我，對我嚟講好寶貴，我要好好珍惜爺爺嘅時間。因為爺爺開始年紀大啦，所以我哋諗起佢寶貴嘅一樣嘢，就送咗呢嚿嘢俾我。我同佢發誓，保證過佢，我會好好保護呢支筆嘅。多謝晒大家。